OK，let's go。Fuck。Yep。我由細到大跑步都唔係好勁嘅，然後之後我咁唔好彩嚟到呢間學校，點知呢間學校係一間非常之鍾意跑步嘅學校，佢每一年都會搞一個 event 叫 Exmo Run。OK， 而你見到呢一個嘢，呢一個就係學校出嘅一個 statement 咧，就係呢個 Exmo Run open to all。咁究竟係咩嚟嘅？簡單啲嚟講，係一個嘅賽跑，去圍繞住呢個 Exmo 喺學校附近嘅 Exmo 國家公園同埋一啲農民嘅田間，人嚟養羊嗰啲 barn 咁樣類似啊 ，yeah。咁係啊，就係咁樣嘅一個活動。但係對我嚟講，其實非常之難，因為其實我自問我自己唔係一個持久力好好嘅人。OK， 有啲觀眾可能諗到第二邊，咁嗰方面我冇試過嘅。OK，anyways，咁所以基本上我而家有時我都會可能去做 gym 之後就可能喺學校附近跑一兩日。Don't you like to stay with me？ 我會帶你去每個派對一兩個人。Don't you like to stay with me？ 你太脆弱，我照顧個世界冇咁暈。Don't you like to stay with me？ 我會帶你去每個派對一兩個人。Don't you like to stay with me？ 你太脆弱，我照顧個世界冇咁暈。幾個鐘冇見你，好似好多年。我而家有時我都會可能去做 gym 之後就可能喺學校附近跑一兩日。咁為咗準備我哋呢一個嘅 Exmo Run， 我哋學校係整咗一樣嘢叫 House Run， 咁就係 basically 叫學校所有人跑喺 Exmo Run 之前嘅所有 half term 之前跑。我一直都打破唔到，或者其實我每一次都係慢慢跑。咁今次我決定真係去試下跑同埋去賺名次嘅。OK， 聽見。OK， 7:48係時候要起身了。Let's go。想你帶我去到信心園，保持正面態度，鴨仔團去咗先算，去咗先算，畫面一轉已經係天團，去咗先算，去咗先算，畫面一轉已經係天團，去咗先算，去咗先算，畫面一轉已經係天團。夏威夷放大手指 Wally， 只想過好每一天，我哋着比堅尼，約你睇幾時坐低點口個自然，個個叫做 homie， 冇法放落歌詞，到底初心去咗邊？我哋繼續耕田，你哋繼續冬眠也嗌。請你講出多愛廣頭波，我哋就像瘟疫散發着芬芳，想你帶我去到 Causeway Bay， 有麻煩我都通了你哋 ，Feeling 乜快，佢哋都太心急上雲，往手心帶你夏威夷，放大手指窩面，只想過好每一天，我哋着比堅尼，約你睇幾時坐低檢考個自然，個個叫做 homie， 冇乜放落歌詞，到底初心去咗邊？我哋繼續耕田，你哋繼續冬眠也嗌。再翻到嚟呢個信心園，阿奇福正喺度氹氹轉，轉下轉，三個人做咗天團，啲歌冇人識做咗先算。開頭只係同大家玩下，2年後做咗 rockstar， 但係都係住喺隔離嗰棟大廈買家私，唔係去宜家。水仙花、杜鵑花、豆腐花、明日花，我哋好嘻哈。事實太陽花、西洋花、傻西瓜做 rockstar， 拎住自己。
吉他。有人話我哋唔夠 hit，哈亂咁嚟整柒晒呢個文化，但係最起碼我哋做緊嘅嘢對得住我哋自己阿媽。你話威兒放低手指窩兒，只想過好每一天。我哋着比堅尼，約你睇幾時坐低點口講支煙，個個叫做 homie， 冇乜講歌詞，到底初心去咗邊？我哋繼續耕田，你哋繼續冬眠呀呀。像個望住呢頭，伴着你去郊遊，開心嗰時梗係 feeling slow mo， 每晚到 over 都到到，快樂會否追究？伴着你真罕有。Where will we go？ 我話成日搞 OK 啦，但係其實講一句真係好撚攰，同埋都係一個即係點樣同自己意志鬥爭啊！咁其實唔係因為我係去到最後嗰段咧，係隻腳係直情係屈唔到嗰隻啊！你知我繼續跑咁樣，真係好撚辛苦。我唔知我隻腳做乜撚嘢啦，應該抽筋啦，應該係跑到係啦。係咯，咁但係49 I mean out of 50幾、60幾、70幾，應該60幾條。對嚟講其實都唔錯啦。呢個算係我即係所有乜 run 咁樣，算係得到最後嘅最好嘅一個數字啦。係啊，咁當然呢啲係真係，我覺得係。好似人生一定要經過一樣嘢咯。講嚟先呢個距離係連半馬都冇㗎，半馬係20幾 K， 我跑10幾 K。好似停緊咗先，停緊咗啦。隻錶知我要停緊錶，真好撚攰，好撚攰，真係好撚攰。但係係咯，就係咁咯。多謝晒 ，OK。咁但係打發表，咁我而家翻去沖啦。我睇下宿舍開撚咗未先？唔撚係嘅話咧，我就仆暈街啦。我仆暈晒街。屌你老味！